咁呢度呢就係阿蘇菲介紹嗰度啦。咁呢度呢就係出面就係 room 都幾入下，仲入過我哋之前睇嗰間，但係咁喺條大街度咁懟入嚟咁，佢唔係好覺，但係入邊都整得唔錯。咁而家我哋去聽先啦。邊度啊？個 separate unit 係嗰度。咁個廳咧就咁啦，呢度咁啲地氈、啲柱、啲柱啊拆得嘅。點解你唔放快一 play 上邊？即係嗰度係 family room 就係你啲 room 或者。跟住呢度有個即係如果係我有個廳啦。跟住廚房就呢度都整得唔錯，咁呢度個廚房就即係唔使點大裝修啦嚇。太高咯喎！你睇下。即係呢度有個，跟住就有個細台可以食嘢，咁呢度有個 fireplace， 即係其實都係 hang out 嘅，都真係擺唔到電視嘅真。係啦，但係廚房起碼廚房好靚喎。有個夠大咁咯。咁個丫都唔錯。咁即係都係風水話有靠山，同埋有個都幾大嘅草地，都係平嘅咁多啲花花草草樹樹木木咯。呢邊即係個露台都係新剪到咩？但係就即係都係冇乜特別 view 咁啦，但係叫做望得遠啲咁啦。係唔係好中意啲地氈咁？樣嘢都係要整咁咯。咁依邊咧就間房咁書房咁咯，有個 kind of 電視位又 not too much 咁咯，都可以話係電視位嘅。呢度有間唔係好大嘅書房。呢度有個廁所。係咯，呢度有個超細嘅廁所。有 walk-in closet 咁咯，即係唔係話好大咁，但係又 OK 咁咯。咁我哋過嚟打，我都想攞翻屋企，但係屋企冇位喎。呢度主人房都唔係好大。主人房暗啲啦會，係啦，主人房會暗啲，因為出面又望住啲遮住晒，個廁所就幾光猛咯。但係有個天窗咁咯，但係係咯，基本上係擺唔到嘢。咯。係啦，但係個 main point 咁貨你的話咧就係嗱，有千蚊嚟啦。呢度咧
in-law unit 嘅。in-law unit 即係咩咧？即係分開嘅，但係就係啊，咁樣一個廳可以切成一角咁樣，有間細細地嘅房，咁望翻出嚟間屋。個廁所都 good size 㗎。都 good size 係啊，反而好過個主人房嘅廁所好多。仲有個細嘅 closet。都個 in-law unit 都幾 OK。係啊，in-law unit 係 impressive。佢個 garage 係四個 garage，四個車嘅 garage。你買咁多車咩？佢出面都泊到好多啦。佢 garage 係基本上做咗 storage。係啊，但係呢度係泊得四個車嘅，係大到。Yes well。出面轉入嚟嗰度就偏僻少少咯，即係基本上係，如果我唔係太清楚，我都望唔到佢轉入嚟，但係 OK 啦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